Hello， 大家好，我係 Michelle。我係 Andrew。Andrew， 今日我哋有新樓盤介紹俾大家喎。新樓盤個 builder 係 Treasure Hill。不過我覺得我問呢個 question 咧 ，Michelle。我想揾個 3 bedroom。係。應該買 condo 啦，仲要買 townhouse 啊。嗱，今日咧介紹你呢個新樓盤咧就非常之好啦，因為佢係一個3房嘅 stack townhouse。你知唔知咩叫 stack townhouse 啊？唔知有冇解釋俾客人？係因為 stack townhouse 其實都係近可能5至6年出現嘅 townhouse 裏邊咧，就係咧佢係一個鎮屋，屋宇間屋咧係黐住嘅，但係咧成棟嘅鎮屋裏邊咧上邊係一個 unit， 下邊咧係另一個 unit 嚟嘅。咁係咪有4個 level 啊？不過下邊有2個，樓上有2個。咁今日咧介紹呢個樓盤咧就係4層高嘅 townhouse， 上邊嗰2層咧係屬於一個單位，下邊嗰2層咧亦都係屬於另一個單位嘅。咁啊嗱，呢啲咁嘅 townhouse， 我覺得佢嗰個入門價位都唔錯喎。咁咩價位啊？嗱，而家咧 Treasure Hill 咧呢個樓盤 Unity 咧，佢嘅 starting price 咧就係69.9萬嘅。咁咧而家有3間房嘅選擇啦。咁如果對係一啲有需要3間房嘅朋友咧，真係可以考慮下呢個 project 啊。係喎，係我想揀 same price condo 或者 townhouse 縮底啲喎。係啊，因為佢個 living space 始終都係大少少啦。雖然佢有少少嘅管理費，大約咧係200蚊一個月到嘅。咁但係咧佢係有 underground parking 啦，咁你又唔需要剪草啦，亦都唔需要查雪添喎。咁樣呢個構咁吸引，你講下 location 咧。嗱，呢一個 project 咧就係 Treasure Hill Unity。咁啊，佢嘅 major intersection 咧就喺 Warden between Major Mackenzie同埋 Elgin Mills 嘅。咁啊嗱，之前咧其實我哋都帶大家睇過呢度附近咧有一個新嘅 neighborhood 啦。嗱，咁啊大家有興趣嘅可以睇翻我哋呢度上面嘅連結。咁啊介紹一個 freehold 雙車房嘅 townhouse 啦。嗱，呢一啲咧入門價位嘅 stack townhouse 咧就啱啱咧適合一啲咧 first time home buyer， 又或者真係咧住慣咗啲大啲嘅屋嘅朋友，想 downsize 翻落嚟咧都可以考慮下呢一啲嘅stack townhouse 嘅。冇錯，我哋啱啱講咗 price、location 咁樣個幾時 completion date 啦？嗱，呢一個 project 咧，佢開始動工咧就會係出年嘅 springtime， 即係2026年。咁而家咧 builder 咧 project 緊咧就係2028年嘅 spring 或者 summer 入伙嘅。嗱，咁啊，不如講完呢個 time 啦，我哋又講下 deposit structure 先啦。嗱，知唔知如果我哋想買呢啲咁嘅 stack townhouse， 大約要預嗰個deposit 要幾多度咧 ？So within 1年咧係100,000。咁係分開俾啊，定係一次過俾啊 Andrew？Initial deposit 係20,000嘅，咁就分咗 different times 可以俾嘅。好啦，講翻呢一個 project 嘅 location 先啦。其實呢一個位咧，正咧就喺萬錦市中間嘅北少少。咁啊，如果你由呢一個位去翻 Angus Glen 嘅 Community Centre 咧，大約係3分鐘嘅車程。咁啊，如果由呢度咧去翻我哋華人好中意去嘅 First Markham Place 咧，亦都係大約咧係10分鐘嘅車程度嘅啫。嗱，咁啊講完呢一度附近嘅amenities 啦，其實呢度附近嘅公園咧都唔少噶。嗱，最近咧就係 Victoria Square Park 啦，咁啊你揸翻落少少去翻 Kennedy 嗰邊咧，又有 Tuku Park， 咁 Tuku Park 嗰邊咧成個 community 咧都係非常之成熟噶啦。咁啊講完我哋呢一個park 咧，又講下學校啦、校網啦，咁大家朋友咧都好關注嘅。嗱，最近嘅 public school 咧就係 Victoria Square Public School、Sir Wilfrid Laurier 同埋 Richmond Green 咧都係咧講緊咧 within 5至10分鐘即車程嘅啫。咁你落翻南邊少少咧，亦都係可以咧去到St Augustine 啊、Unionville High School 啊，同埋咧落翻去 Downtown Markham 咧，亦都會有呢個 York University 嘅 Markham Campus 等等嘅。嗱，如果要需要咧搭車咧落翻 Downtown 做嘢嘅朋友，可能咧好多時都會搭翻去 GO Train 啦。咁呢度最近嘅 GO Train 站咧就係 Mountjoy GO Station 嘅，但係反而咧揸車朋友落Downtown咧就比較方便啦，因為咧佢真係咧好近404啦，大約咧可能講翻由Major Mackenzie 揸翻過去404咧，真係大約係少過10分鐘嘅啫嚇。咁啊變咗咧揸車上去 Aurora 或者落Downtown咧都非常之快嘅。
咁啊嗱，佢咧其實亦都可以咧連接到去個 Viva 嘅，咁啊如果要連接個 Viva 咧，就要去 Warden 咧落翻去 Highway 7咧，就會有嗰個 Viva 嗰個 station 噶啦。今次 Treasure Hill 咧喺 Phase 1咧，大約咧就會攞少過100間嘅 unit 咧攞出嚟賣嘅，咁所以咧其實喺69萬起個價位咧，亦都係咧吸引咗咧唔少咧一啲 first time home buyer 去選擇嘅，因為咧佢始終咧都係有3個房啦，非常之適合呢一啲咧小型嘅家庭用嘅。咁啊，如果對呢個 project 有興趣嘅朋友咧，記住聯絡我哋 Tower 7嘅同事啦。咁啊，我哋都可以第一手時間咧幫大家攞到靚單位同埋呢個 allocation 嘅。想揾二手樓或者樓花咧，記住聯絡我同 Angela。咁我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咧，繼續俾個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咁下條片再見，拜拜。